錢啊呢度，嗱你估下啦，幾多錢？啊，你撳我得唔得？你撳我得唔得？幾十啫喎，啊啲荔枝點賣啊5蚊一斤好靚。？5蚊一斤啊，可唔可以試一試啊？你可以可以係嘛？甜唔甜㗎？甜啊，夠好食啊！啲荔枝你自己種㗎嘛？係自己種嘅話，夠靚夠好食啊！咁你棵樹咧7蚊啊，好大棵啊！有幾大棵啊？係起碼有幾600-700斤都有成700米。種咗幾多年啊？冇事。結咗婚未啊？你咁搞笑？呀，你結咗婚未啊？咁搞笑嘅你？有細㗎啦，咩叫有我啊？冇結婚啊！啊，梗係結婚啦！我哋結咗幾多年啊？未做阿公啊，未喎，係嘛？未做粒母啊，好啊，有2個仔，3個妹，哇2個仔3個妹，咁你幾2個仔3個妹啊？啲妹嫁咗未啊？妹結婚㗎啦，仔未結婚啊。哦，咁啊，3個仔，大仔幾多歲啊？2個仔咋？32歲啊？啊，你老婆呢？係咯，我老婆好年輕喎，你老婆幾歲啊？我58個，我65啦。你老婆58，咁你今年幾歲啊？啊，咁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65、66㗎啦。哇，你大佢咁多㗎？咁睇下廣西妹啊？係冇老婆份。廣西邊度㗎？廣西靖西啦。咩啊？靖西啦。靖西啊？哦，遠喎，係遠啦。近雲南嗰邊嘅喎，靖西。啊，陣又冇教溝妹，冇有。俾咗幾多錢啊？呀，俾咗幾多錢啊？你冇講陣時使嘅錢啊，而家就攞得冇啊錢啦。而家阿汪峰離咗婚，你知唔知啊？呀，阿汪峰啊，離咗婚啊？放工啊，係。放工我知道啊。你冇去飲酒咩？我飲酒㗎，我飲有冇請你啊？冇知放工邊度㗎啦。哎呀死啦！誒，既冇請你飲酒咪算咯，你同佢講下次佢結婚嗰陣時再去，好唔好？好。有冇荔枝賣啊？有啊，仲有啊。邊度啊？有青山喎，陽光青山啦。誒，我走啦嚇。哦，拜拜。哎呀，啊，我是你的粉絲，我是你的粉絲啊！哎呀，你食咗咁多你都唔打我，作俾你啦，依家賣俾我咯。哦，啊，走，點點讚哈！我們陽光會是哪裡的陽光會？好搞笑啊！幾搞笑啊！哇，個個都話我搞笑，你哋覺得我搞笑，話我搞笑，你哋覺得我搞笑咩？係嘛？你哋覺得我搞笑咩？嚟請啦！好正正啊，呢個真係。請你唔請你點得㗎？嚟請！嚇？估下幾多錢15蚊好似係？15蚊係嘛？豆豆嘅。哦，15蚊，哦，15蚊。嚟，紅菜幾錢啊？係夾佢俾20蚊紙好嘅你。全部啊？係全部俾錢你。全部俾20蚊啊？係攞翻去啊！哦，分貨啊！哦，早啲翻去嚟俾錢，20蚊係嘛？係20蚊。啱偷咗20蚊，就俾翻20蚊啦。你哋見到這個是節目效果來的啊，不要找叔叔揸我哈。嗱又唔使多謝。
再多謝我啊！多謝多謝你。係啦係啦，我擺入去啦，擺入去啦，等陣唔見咗漏咗就麻煩啦吓。呢張係俾你嘅，俾我啊，係，唉，唔係我俾嘅，唔係我俾嘅，你聽清楚啦。你話多謝小亮同學，多謝小亮同我個谷大老闆發大財。我愛你，我愛你啊！我要嫁俾你，你嫁啦，你嫁俾佢，佢好靚仔噶，你好靚仔啦，啊，幾真係好靚仔噶，佢唔夠2米，啊個人又好喎，又真喎，係啊，對啲老人又好喎，係啊，好人，你又識跳舞又識唱歌，係啊，係咯，天生咪平安啦，係咯，你嫁俾佢好唔好？好啊，啊，哦，小亮同學過來，過來，要我幫你找到個姐姐啦，過來，帶到去從花前影仔飯